鱷魚肉都得賣喎。所以咧，千祈唔好睇小我哋老城區嘅市場啊！你想要嘅，始終啊，無論你覺得有幾咁不可思議，都會喺呢一度揾得到。因為咧，佢啲樹葉好大片啊，然後咧佢會定期脫落，咁脫落咧佢生得高，然之後咧佢就會毫無預兆咁樣從上面跌落嚟，咁就好容易砸親人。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而家所在位置咧係喺呢一個龍港所地鐵站出嚟啊！時間去到咗4:47，太陽準備落山。今日咧出嚟晏咗啲。本來咧就想帶大家咧由龍港所出發咧，就行過去呢個大東門嗰邊嚇，榮華南嗰邊社區睇睇。咁咧行出嚟咁啱得咁巧咧，見到龍港所裏邊喺度做緊一個市集啦跳蚤市場而家好興嘅。咁咧就過嚟先八卦下先，去睇睇呢度有咩睇，然之後咧我哋再往嗰邊行。呢個咧應該係啲便民市集啊，全部係啲食嘅為主啦。呢度有啲玩嘅，排骨酥藝咁啊有啲遊園會攤位呢個打氣球仲有呢個套圈套圈點玩？30蚊15圈，50蚊30圈，100蚊70圈。即係其實一套中就可以攞到呢個相應嘅叫做禮物以前咧呢度咧係廣州圖書館依家咧廣州圖書館咧搬咗去珠江新城啦。咁呢度係咩咧？而家叫做少年兒童圖書館。佢嗰個星火燎原咧新寫上去嘅喎，以前就唔係寫星火燎原㗎。有冇觀眾知道以前寫咩嘅？我就有啲唔係太記得啦，因為咧讀書嘅時候咧嚟咧都唔算好多。我哋睇到而家咧變成咗周邊嘅居民咧過嚟帶小朋友喺度放電嘅一個場地亦都有好多老人家咧圍埋喺度坐喺度傾下偈咁。咁見佢幾熱鬧，我想入嚟睇下啦。好。然之後咧，亦都有第二樣嘢引咗我注意嘅係咩咧？就係龍港所即係呢個以前番禺學宮嘅位置。佢咧外牆呢度原先咧係好多人喺度影相噶嘛。咁最近咧真係唔知係咪因為太多人喺呢度影相嘅，所以咧佢要圍蔽做啲翻新工作。可能咧啲牆體太老有少少危險吧。咁所以佢成個圍起晒平時咧會有好多人喺度影打卡照咁就話呢度係屬於小故宮，即係有少少紅牆啦、黃瓦啦咁樣嘅一個風格。大家去睇翻建築物都係咁嘅風格嘅。唔知咩原因過去拜下先。係啦。佢外牆喺通道要進行呢個升級。咁即係其實都係嗰個原因啦。真係可能遊客太多啦。
咁咧，所以及時地翻新下咧係好事嚟嘅，以免發生啲咩意外。咁佢龍港所咧，即係番禺學宮咧，佢都仲係照常係開放㗎，只不過係外牆嘅拍攝位置，即係我哋平時好多人影相打卡嘅嗰位咧冇咗啊，剩翻咁多堆。我估計咧應該春節前啦會重新開放翻嘅。呢邊咧會有遊客中心嘅，咁咧行攰咗可以過去休息下，飲啖水，坐一坐。咁龍港所入口咧就唔係喺我呢度噶，我呢度入去咧其實佢係屬於少年兒童圖書館嘅位置嚟嘅。如果你想入龍港所咧，嗱旁邊咧中山四路呢度啊，佢係會有正式嘅入口，唔使買門票嘅。冇錯，就係呢度。咁佢會去到5點半就閉館㗎啦。咁啊，所以咧，如果有呢一個計劃咧過嚟呢邊參觀嘅話咧，就要注意翻時間啦喎。喺呢邊影相其實就好靚啊，隨便影咧都好出片嘅。因為呢邊咧確實有紅牆青瓦啦，有紅牆黃瓦啦，咁有一種故宮嘅感覺。而且咧你又唔使去北京咁遠，又唔使去承受北京零下10幾度嘅凍，喺廣州咧一樣可以揾到同樣嘅景緻。不過咧，你話佢個範圍咧，肯定係冇故宮大啦。咁啊，故宮你成個博物館皇宮咁大，冇得比嘅。不過咧就話單純如果你想影個相嘅，想揾嗰個感覺嘅，呢度就完全可以滿足你嘅訴求啊！而且喺廣州咧，又好食，又平。今日咧其實係屬於假期嘅最後一日啦嚇，咁所以咧好多人應該咧就已經返程咧離開廣州，咁就翻去自己嘅地方啦，準備聽日又要開工噶啦。咁明顯感受得到咧，今日嘅人咧應該係會比前2日咧要少好多。咁廣州咧又恢復翻往日嘅平靜啦。嗱，咁對面咧係呢一個東平大押嚇，亦都係非常之有歷史嘅一棟古建築。不過咧，比較可惜嘅係咧，其實咧佢裏邊咧冇咩好睇啊！我咧上過2次感覺好失望，即係感覺裏邊乜都冇啊！咁咧其實應該咧係可以嘗試咧，即係點講？叫活化也好啊，叫做將佢豐富咗下又好啊咁。自己碼咧，唔好令到佢就咁放喺度啊！
嗱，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要過去對面馬路啊。哇！呢度西非利，呢度邊度咧？呢度係東濠涌嘅一個公園啊。我哋見到咩咧？有啲市民咧好豪放喎，喺度曬陳皮喎。嗱，自由度真係好高啊！最近咧，經常見到有好多啲外國博主咧，即係話為咗打破所謂嘅西方媒體咧，對於中國嘅一啲不實嘅報導啊，咁咧就真係想過嚟體驗下呢一個佢哋口中好神秘嘅東方大國，咁過嚟旅行一下啦，睇下係咪如此封閉啦，如此封建啦，又咁危險咧咁咧，事實咧就真係嚇咗佢哋一跳啊！同佢哋所理解嘅係完全兩回事啊！包括話其實咧，無論喺城市嘅每一個角落咧，都見到乾淨啦，唔會話周地都垃圾啊、酒樽啊，唔會周地都叫做污穢啊，咁即係滿地都係大小便啊，咁冇嘅，呢啲情況冇出現啊！而且咧，亦都冇好多流浪漢周街瞓啦，好安全啦，大家都生活得好開心啦，跟住最重要係安全啊！呢樣嘢係佢哋冇估到嘅，甚至去到一啲4、5線嘅城市，或者講其實我哋自己咧都好少去嘅一啲北部嘅小城鎮咧，同樣如此啊！佢哋都非常之驚訝，點解會咁嘅？同大家之前睇到嘅報道所講嘅中國完全唔同。冇錯，確實就係唔同嘅。大家見到咧，其實而家咧，國內生活咧，安全啊、繁榮啊，大家都叫做豐衣足食啦，然後環境亦都非常之好啦，唔再係髒亂差噶啦。嗱，呢條係東濠涌啦，呢條咧就係著名嘅大名鼎鼎嘅大東門橋啊！東濠涌以前咧攞嚟泄洪嘅，咁後邊咧變咗污水渠啊！老廣州啊都知道噶啦，但係而家咧你睇下東濠涌咧治咗水之後，係清噶，見到底嘅。同埋咧，我亦都見到有啲博主咧，佢就會話好神奇啊！佢喺深圳咁啊，見到咧啲後生仔咧喺街上面咧，即係有啲石壆啊咁，跟住咧就喺度玩滑板啊，跟住隔離行個警察喎。佢話警察咧係佢以為警察會阻止佢，但係佢冇喎，原來咁佢好神奇嘅，就話點解可以咁嘅？即係覺得話大家都可以好自由咁喺度做自己想做嘅事情，冇錯嘅。中國確實就係咁樣。我哋而家嘅環境咧就係，除非你有好明顯可以威脅到生命安全嘅事情，否則咧其實咧唔會有任何人咧突然之間跳出嚟去阻止你，係唔會嘅。大家都係活喺一個相對嚟講比較和平、比較安心、防備性比較低嘅一種生活狀態裏邊。好啦，跟住咧，而家我哋行入嚟呢一個榮華南社區嘅最核心位置啊，榮華嘅肉菜市場呢一條街上面啊，我哋陣間咧會穿過呢條街之後咧，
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廣州咧民生嘅一啲實況。呢度係買緊菜，2蚊3蚊，好平喎。包菜2蚊。呢個市場就犀利啦！我同你講，乜都有得賣。嗱，同我哋喺北方咧，喺呢一個東北見到嘅市場唔同㗎。就係咧，佢哋東北人咧買菜咧就好中意一大扎咁買嘅，但係我哋咧就中意一斤斤咁樣買啊。佢哋買親咧都係10斤咩8斤咁樣嘅，團量過年嘅。咁我哋就唔係㗎。2蚊斤橙啊，咁平咩？4蚊斤沙糖桔嚇。哇！閪犀利啊嗱！鱷魚肉都有得賣喎。所以咧，千祈唔好睇小我哋老城區嘅市場啊！你想要嘅始終啊，無論你覺得有幾咁不可思議，都會喺呢一度揾得到。嗱，我呢個時間嚟咧，就可能會冇咁旺噶啦，已經。如果最旺嗰個時間嚟咧，可能我連行入嚟嘅機會都冇嚇。劉榮華南呢邊咧，其實佢係比較接近呢一個中華廣場啊，屬於係中山4路嘅比較核心嘅一個居民生活區。咁所以咧，呢度買嘢咧就絕對係平靚正。深海鰻魚乾。買咩嘅都有啊！呢度咧就巷裏邊咧深藏住一間咧中山3路小學。可以啊。对呀，我们天天在那里买，那个一块2个可以接落嚟呢啲位置咧賣水果比較多，本地粉椒3蚊1斤，哇，好新鮮。咁呢個時間咧，草莓咧盛產啦，但係咧廣州啲草莓啊真係好貴，33蚊1斤啊！人哋北方咧就20零蚊。呢度有個好朋友，隻黃色嘅咪咪，後邊有隻仲細隻啲嘅，好可愛。應該係隔離鋪頭㗎。後邊嗰隻細嘅，睇下嗰隻細嘅先。呢度仲有一隻細細隻嘅，怕醜，走咗添。國內貓咪咧，一般嚟講咧都友善㗎嚇，但係咧唔建議大家咧就隨意去伸手摸，因為咧你唔知道佢咩狀態㗎。
咁啊行翻出嚟呢個位置之後，其實呢，我覺得最旺就應該喺呢度噶啦。前面呢，就又係市場啊。嗱，咁我哋咧就唔繼續往前行啦，因為咧市場咧啱先我哋行過，亦都體驗咗個熱鬧噶啦。咁繼續行邊度咧？我哋咧就行另外一邊嚇，我哋繼續喺榮華南社區呢邊裏邊轉轉。嗱，呢邊啲樓咧就其實唔係話好平㗎嚇。點解咧？因為都近名校啊，附近就係省實啦。咁所以咧，學位加持情況下咧，就算係講緊呢啲舊樓咧，可能都要賣出一個非常非常可觀嘅價錢。而且咧，呢啲樓啊，我哋睇咧，基本上咧都有6、7層高啦。咁咧原配置肯定係冇電梯嘅。咁如果咧補上電梯的話，好似呢棟咁外裝嘅電梯，而且係後邊先加嘅。咁佢嘅價錢咧，可能仲更加精彩啦。保守估計咧，可能都係要7到8萬蚊一個方啦，有學位咁計啊！呢個叫東延安全文明小區公約，仲係用毛筆字寫喎，咁犀利嘅。咁旁邊呢啲咧就獨棟啦，呢啲我哋叫獨棟私房。呢度咧叫東延里，算係一個非常之又唔叫非常之舊啦，叫做70、80年代吧起好嘅社區啦。相對嘅設施啊、配套啊，好成熟㗎啦。而家睇呢啲就係廣州咧一般市民住嘅地方。嗱，咁其實帶大家去睇咧，主要係想感受下環境啊。有冇大家想像中咁裝潢差咧？其實冇嘅嚇，即係唔係叫大家想像中啦。應該講有冇所謂嘅外媒口中咁糟糕咧？肯定係冇㗎。一行出嚟對面啦，哇！反晒光呢棟咩嚟嘅咧？俾大家睇下，對唔到焦添，太反光啦！呢棟犀利啊！嗱，呢棟就係中華廣場。呢度仲有啲歷史遺留嘅一啲不受歡迎人物啊！呢種啊，我哋叫大王椰子樹。呢種樹咧，應該係80、90年代嘅時候咧，引進入嚟廣州咧，作為綠化樹嘅。點解話佢不受歡迎人物咧？
唔好講人物啦，不受歡迎植物啊。點解咁講咧？因為咧佢啲樹葉好大片啊，然後咧佢會定期脫落，咁脫落咧佢生得高，然之後咧佢就會毫無預兆咁樣從上面跌落嚟，咁就好容易砸親人。咁同埋咧有好多嘅專家咧亦都講咗啦，話呢種椰子樹咧其實對於城市綠化咧其實係冇咩作用嘅。總結嚟講就係咧，好睇唔好使，得個樣。令人非常之苦惱嘅係咧，你而家斬咗佢又唔係，繼續養佢又唔係，咁咧所以逐漸地咧喺廣州呢種樹係越見越少噶啦。基本上咧就見唔到賓濟，都有但唔多。行到呢度咧，又要講下呢間啦，長虹食品店呢度咧飲湯嘅，但係咧個老闆娘好鬼惡㗎。你點單就點單，點完單之後咧就唔好再提任何嘅訴求譬如話湯渣多啲、湯渣少啲都唔好千祈唔好出聲，等佢安排就得㗎啦。同埋坐喺嗰度堂食咧，飲湯嘅時候咧，千祈唔好玩手機。如果唔係咧，老闆娘咧佢又會頂你嘅。廣州咧就有好多呢一種個老細好有性格嘅啲老店咁憑藉住佢哋嘅出品咧，品質過硬，以及係佢哋非常之鮮明且有性格嘅一種待客態度咧，咁就形成咗一個反差咁咧就好多人咧，譬如我太太咧，就上次玩手機俾佢頂咗一次之後咧，就即係我話佢真係賤骨頭嚟嘅，成日就話想嚟呢度飲湯。我話上次俾人鬧過你仲咁大膽嘅你仲唔怕死嘅話，仲要去。咁佢話佢湯好飲嘛，又平，幾蚊碗又真材實料。咪今次咪唔坐喺度飲咯，打包翻屋企啦咁。唔係唔得㗎，都得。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過嚟嘗試下。呢度好得意喎！呢個叫咩名？呢個叫 Powerland。做咩嘅咧？我目前嚟講都未睇得出嚟。呢個係寵物友好門店，應該係間咖啡店裏邊咧，我見到有啲貓貓狗狗咁行到嚟呢度咧就比較臨街啦。我哋嘅右手邊行出去咧，其實就係中山3路。其實未到都仲係算中山4路。呢度有一棟歷史建築東昌大街確實係有啲意思呢棟嘢一念好有哲學嘅感覺喺度佢幕牆上面。呢度有一棟歷史建築喎，哇！呢棟緊要呢棟就係我最中意睇嗰啲俾大家睇下。哇！好爛嘅樓依家應該咧就冇人住㗎啦。但係咧呢種歷史建築咧我之前有同大家提過嘅，就話咧其實咧你唔係有錢搞得掂佢㗎。
點咁講咧？因為咧佢屬於歷史建築嘅話咧，你既唔可以影響佢嘅結構，亦唔可以推倒重來啊！你擁有一棟咁嘅屋咧，你就只能夠諗辦法咧修復佢啊，而唔係咧將佢成棟推咗重新整過。但係咧佢屬於什麼歷史建築咧，睇唔出嚟。但係裏邊咧就有一棵不受歡迎植物啦。嗱，呢棵大黃椰子樹大家見到啦，佢枯萎之後咧，嗰啲咁嘅樹葉咧又大棵又盛。就唔知道幾時咧佢會跌落嚟嘅。呢個好大嘅安全隱患喺度啊！不過我估計咧，嗰棟樓應該就確實係有好大嘅呢一個歷史問題喺度啊！修復難度應該唔細。係啊，我一個唔小心咧，行咗嚟啲後巷度添。我知道邊度啦。呢度應該一穿翻出嚟咧，就係常來啦。對面咧就係東高大道，我哋算係兜咗個圈啦，兜翻出嚟咧呢個中山3路、中山4路交界處咧，嗱呢度就係常來啦。依邊咧就係冚唪唥都係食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經常食飯嘅地方啊。包括咧後邊有啱先睇到常來啦，有牛火鍋潮發啦，咁都係經常喺度食飯噶啦。然後咧而家我哋見到咧面前呢度咧賣衫呢個位置啊，以前咧其實係一間老字號嚟嘅，不過咧出品唔係太好啊。食咩咧？食粥粉麵嘅，有冇觀眾記得佢叫咩名咧？而家冇咗啦。隔離咧品牌特賣喺度，以前咧係湯圓王。呢邊咧呢排鋪頭就變得好快啊！嗰間老字號咧都已經係消失咗啦。應該大概係2個月之前咧，就我見到佢有發出嚟咧係執咗嘅。冇記錯，隻叫明記啊。以前話喺嗰度食牛腩粉係好好食嘅喎，但係咧我由始至終冇入過去。好啦，咁我哋咧就喺呢邊咧兜咗個圈啊，咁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咧，前面就係中華廣場啦。咁我睇翻咧今期嘅視頻時間咧就差不多啦。咁咧就帶大家從呢一個龍港所行到嚟中華廣場啊。咁中間咧喺裏邊都行咗一個居民區啊，睇咗我哋正常市民生活嘅一啲情況。唔知道大家覺得點咧？好啦，咁歡迎大家喺視頻下邊咧留低你嘅評論嚇。我哋可以交流一下意見嘅。中意我視頻咧，記得要為我頻道點一個訂閱，然之後咧將我視頻點讚之後咧轉發俾更多人知道。好啦，咁我哋今日咧暫時睇咁多先，後續有更加多嘅內容咧會等住大家嘅，所以記得唔好錯過，一定要點個訂閱。我哋下期咧再帶大家去睇廣州嘅其他新面貌。今期暫時去到呢度，下期見啦，拜拜。